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Half Bucket Makeup。大家如果有睇我呢一個 story 嘅話咧，就知道我最近係試緊呢兩部機嘅。咁啊，分別就係 Thorn 嘅 The Glow Pro 啦，同埋 Medicube Booster Pro X2。以下嘅片咧，都係我自己1個月使用落嚟嘅真實感受嚟嘅。作為一個每日都化妝嘅 OL 啦，咁其實我對皮膚質感嘅要求係非常之高，因為我每日都有化妝嘅需求啦，我係必須要做到一個好貼妝、好細緻嘅皮膚感覺。咁啊，尤其是我自己係屬於混合性偏油嘅皮膚啦 ，T 松係好容易出油嘅，又成日捱夜啦，咁係非常之容易會喺下巴呢個位置去生暗瘡或者一啲荷爾蒙瘡嘅。因為又唔夠瞓啦，咁所以塊面咧就成日會覺得好攰，同埋乾爭爭，好似冇乜膠原蛋白咁樣嘅。呢個亦都係一個 reason 點解我開始試美容機或者做美容機嘅實測咧，都係因為我想改善呢一個皮膚質感嘅問題嘅。咁啊，最近呢兩部機咧係韓國最多人講嘅兩部嚟㗎，因為呢一部機係喺 Olivia 上架咗冇幾耐之後咧，係打低咗呢個業界嘅龍頭大佬 Medicube 係做咗美容機裏邊嘅第一位嘅。咁究竟呢部機係有啲咩犀利咧？同 Booster Pro X2 係有啲咩分別啊？功能上同埋使用上啲咩分別咧？我就會喺呢條片逐一同大家去深度分析嘅。希望喺大家入手之前咧，係揀到一部最適合你用嘅機嘅。咁首先講咗今日嘅主角先啦，就係 Thorn 嘅呢一部 The Glow Pro 嘅。咁呢部機俾我嘅第一印象咧，就係完全唔痛，用得好舒服。咁相信好多朋友同我一樣啦，中意用美容機，但係都怕痛嘅。雖然我成日同大家講啊，怕痛忍咗佢，因為 Beauty is pain。都係有收到好多觀眾嘅留言，就係話啊，究竟係有冇啲完全唔同嘅美容機啊？就係佢啦。咁點解佢可以做到完全唔痛又有效果呢？因為佢係採用咗韓國皮膚科 LDM 嘅護理技術概念嘅。佢呢一部機咧，亦都係由韓國江南皮膚科嘅醫師同 Thorn 一齊共同研發嘅一部 LDM 機器嚟嘅。咁佢採用嘅就係一個 TLDM 嘅專利技術，利用 3MHC 同埋 10MHC 嘅雙頻超聲波去做交替作用，喺你皮膚嘅深層喚醒你嘅細胞，去做翻一個膠原蛋白嘅增生嘅。咁佢嘅護理概念咧，其實就係嚟自於喺韓國皮膚科非常之常見嘅 LDM 超聲波護理技術啦。好多人做完醫美之後咧，都會用翻呢一個超聲波 LDM 嘅護理咧，去做翻一個皮膚管理，令到皮膚去翻一個比較穩定啦、保濕啦、舒緩啦，同埋一個膚質改善嘅效果嘅。方面亦都非常之好啦，將呢一個技術放喺一部家用嘅美容儀器入邊，咁令到我哋平時喺屋企咧都可以做到同美容院同級嘅居家護理。等大家唔使成日去美容院，你知去美容院做預約嗰啲都好鬼死麻煩啦，啲時間又要就嚟就去 right。咁佢最厲害咧就係用咗呢一個 TLDM 嘅專利技術啊！呢個技術係攞咗專利嘅。咁大家可以睇一睇呢個畫面啦。當我哋喺呢個探頭入邊咧滴一滴水嘅時候，開咗機之後咧，呢個水滴就會係瞬間霧化咗。咁你可以幻想，當我哋喺皮膚上面碌嘅時候咧，佢就會將你呢一啲精華喺你皮膚嘅表面打散，打到入去你皮膚嘅深層入邊。佢亦都可以透過呢個 3MHC 同埋 10MHC 嘅超聲波震動咧，每秒鐘喺你皮膚嘅底層切換幾百次。咁你可以幻想啊，佢係喺你嘅皮膚底層做緊一個好高頻率嘅微細按摩，去喚醒你皮膚底層嘅細胞，去做翻一個膠原蛋白嘅增生嘅。咁可能有人會問啦，咁點解 Thorn 係冇 1MHC？ 你見好多其他同類型嘅 LDM 嘅居家美容儀器都有 1MHC 同 3MHC 同 10MHC 嘅喎。其實咧，美容儀器唔係話頻率越多就係越勁啊，因為 Thorn 本身係針對居家日常嘅皮膚管理儀器啦，所以佢就係淨係 focus 喺 3MHC 同埋 10MHC 去做到一個雙頻交替咧，就已經足夠我哋每日日常使用噶啦。所以咧，佢做到幾多嘢咧，唔係淨係睇個數字嘅，係成套技術點樣配合我哋嘅日常生活，令到我哋用落係會見到一個實際嘅分別同埋變化，亦都可以用一個比較簡單嘅方法喺屋企就可以做到同美容院差唔多嘅效果。呢一個雙頻嘅超聲波技術咧，唔係單靠微電流去強制叫你啲肌肉做嘢，係好溫柔咁樣震醒你每一個皮膚底層嘅細胞，叫翻佢哋起身啦，做嘢啦，幫你喺底層更加增生膠原蛋白嘅。咁所以佢用落先至會唔痛啦。而用咗一排，我發現佢對膚質改善啦、膠原蛋白嗰個提升嘅感覺咧係非常之有感嘅。但係即係起身你會發現嗰個膠原嗰個膨脹感係好強啦，啲皮膚好飽滿，好似注滿咗水咁樣。呢個就係一個 LDM 嘅威力啦。
呢部機咧，其實咧佢係可以配合好多唔同嘅功能安平凝膠去使用嘅。咁啊，佢官方就寄咗好多盒俾我嘅，不過我淨係開咗2盒嚟用啫。就係我開咗嘅呢一盒 collagen 啦，紫色呢盒 collagen 係 with PDRN 嘅。下面呢一個咧就係 with thiazide 嘅 booster gel 嚟嘅。藍色呢個就係透明質酸啦，灰色呢個咧就係 peptide 嘅。呢個凝膠咧亦都係經過 Thorm 嘅特別研製嘅，佢個厚薄度咧係做得啱啱好啦，可以令到你喺12分鐘嘅使用過程入邊咧係唔需要 reapply 凝膠嘅。不過咧，我自己身為一個混合性偏油嘅皮膚嚟講咧，我用咗呢2個我都係覺得太過油啦，喺夏天用我真係頂唔順啦。雖然佢有咁多凝膠啦，但係其實你可以用翻你自己嘅護膚品。咁我自己就會用翻我自己平時慣用嘅精華啦。咁我會揀啲冇咁貴啦，因為個用量都幾大下嘅，成分比較單純嘅透明質酸精華。你皮膚必須要濕濕地咧，佢先至會作用到。咁其實 Thorm 自己都有出呢一個精華嘅，呢個 ABC 精華我都覺得係幾適合同 The Glow Pro 一齊用嘅，因為佢入邊係有維他命 B5 啦，做到一個保濕啦，同埋修復皮膚屏障嘅效果啦。另外佢亦都有呢一個積雪草精華嘅，咁所以喺個修護、退紅同埋保濕方面咧，佢都係做得好好。無論係用官方嘅 gel 啦，定係自己護膚品啦，我慣咗用完之後咧，都會用清水去洗一洗嘅，洗走表面剩翻嘅精華同凝膠，先至繼續我哋平時嘅護膚步驟。當然啦，你用完之後咧，亦都可以用 Thorm 嘅呢一個 Calming Serum Control Mask 去做翻一個比較完整嘅護膚體驗。咁啊真係好似去皮膚科做呢一個 LDM 護理咁樣啦。用完之後咧，你第二朝上妝嘅時候，你會多謝我，講真，因為個底妝係會超貼，完全冇晒粗糙感，視覺上毛孔你會見到細緻咗好多，嗰種水光感咧係由皮膚底層透出嚟嘅，而唔係停留於表面嗰種油光感。對呢一種彈潤啊，唔充滿膠原嘅感覺咧係超靚嘅。咁當然係越用你就越有效果啦，唔係用完一次之後第二日即刻有嘅。咁呢個係我用完1個月之後佢俾得出我嘅感覺嚟嘅。咁但係至於缺點方面咧，因為呢部 The Glow Pro 淨係專注喺 LDM 嘅技術方面啦，咁佢嘅細胞修復同埋增加皮膚嘅彈性密度咧係做得好好嘅，但係因為佢冇 EMS 嘅配合啦，所以佢即時嘅緊緻提拉同埋消水腫嘅效果咧就冇咁明顯㗎。咁呢個係佢唯一嘅缺點嚟嘅。咁而呢一部 Medicube 嘅 Booster Pro X2 咧，咁我諗大家最好奇嘅就係佢究竟同第一代係有啲咩分別咧？視覺上你就會見到咧，佢係大步咗好多嘅。咁啊，佢聲稱就係想增大呢個探頭嘅 size 啦。咁等你用起上嚟嘅時候咧，碌少啲咧，佢就已經可以有好大範圍嘅地方可以碌到啦。因為呢一個探頭比較細，所以你要碌多幾下啦。咁佢冇諗到咧，佢成支嘢已經係大咗。咁所以我本身咧係好中意帶 Booster Pro 去旅行，因為佢比較細支啊，同埋唔係好需要諗配搭咩凝膠去用，因為用自己護膚品就 OK。而家 Booster Pro X2 變咗咁大支，仲要重咗咁多呢，我諗我唔會帶佢出去咯。我之前講 Booster Pro 呢一部我都講過啦，佢話6 in 1啦，其實佢淨係得2個技術嘅呢，就係 Poration 啦同埋 EMS 嘅啫。Poration 呢個技術用咗喺邊度呢？就係用咗喺毛孔修護嘅 mode 啦。佢係用咗呢一個 pore poration 去做一個收毛孔嘅效果嘅。Boosting mode 入邊咧，佢係用咗呢個 growth poration 嘅技術啦，去幫你嘅護膚品咧去做咗一個導入同埋更加吸收嘅效果，令到你嘅皮膚更加水潤。咁另外Dermashot mode 同埋 microcurrent mode 咧，其實都係用緊 EMS 微電流嘅技術去做嘅，只不過係程度上面有分別嘅啫。咁呢兩個 mode 我會視為差唔多或者同一樣嘢咁樣咯。咁而呢一部頭先呢4個 mode 咧，入邊都係有齊晒嘅。佢聲稱嗰個 Poration 同埋 EMS 嘅強度係會比上一代更加大同埋更加升級啦。當 EMS 嘅技術更加強大嘅時候咧，佢就會更加痛。咁 which is 我都 feel 到咧，呢部嘢係會比第一部係痛啲嘅，大家要斟酌下啦。再加埋佢嘅探頭係大咗啦，咁所以你個痛感咧會係明顯咗嘅。咁而 Booster Pro X2 咧同舊版一樣咧，都係可以駁住部機去用嘅。
係啦，駁住個 Apps 度用嘅。咁你係可以喺個 Apps 度揀翻唔同嘅光啦，唔同嘅 LED 光啦，去做到一個唔同嘅護膚功能嘅。咁但係我都講過好多次啦，呢一種手持式嘅 LED 燈咧，係比起我哋就咁照落去，即係要好似 current body 咁樣坐喺度照10零分鐘、10至15分鐘嘅 LED 咧，係差天共地。咁所有呢種手持式嘅 LED 燈咧，我都係會視為堅力嘅。佢一個 mode 咧係必須要配合呢個 app 去使用嘅，就係呢個 dual mode 啦。咁你見到啦，呢個版面你見到啦，佢可以揀咧，佢 upper 係咩 mode 啦，下面係咩 mode 啦。咁所以喺碌呢一部機嘅5分鐘入邊咧，你係可以同時間做齊呢一個 booster mode 同埋呢一個 micro current mode 嘅，變咗呢個 grow operation 同埋 EMS 咧係可以同時發射，咁啊變咗慳咗好多時間啦。你唔需要做完 boosting mode 先至再做 micro current mode 嘅。咁呢一個我覺得係最大嘅改進，因為可以慳咗最多嘅時間，幫我哋繁忙嘅都市女性更加 efficient 地做到一個皮膚護理。佢另外咧仲有多一個叫做 mask mode 嘅功能嘅，咁 which is 其實都係用緊 grow operation 嘅技術去做嘅啫。不過我用嗰個感覺咧，就覺得佢係比 boosting mode 嘅 grow operation 嘅功效再強啲，因為佢呢個係一定要用隔住個面膜紙去做啊。咁個面膜紙始終都有個厚度啦，你點樣將呢一個 grow operation 嘅技術咧，再穿透嗰個面膜紙去到你皮膚嘅底層咧，咁佢嗰個力度就會更加大咯，係咁嘅啫。咁我就唔覺得話真係一咁革命性嘅改進咯。比起上一代咧，佢的確係一個改善同升級嘅，但係咪去到哇冇咗呢一代唔得咯？哇佢出呢一代我真係要換機咯，就冇呢一種咁驚豔嘅感覺咯，冇話一個好大好驚天動地好 wow 嘅 effect。不過咧 Boosted Pro X2 嘅技術定位咧就同 Thorn 嘅 The Glow Pro 係好唔同嘅，因為佢嗰個主打係 EMS， 佢最強嘅地方係在於佢嘅 EMS 嘅提拉效果係好明顯嘅。老觀眾都知啦，我第一部嘅美容機咧都係 Medicube 嘅 EMS 機，不過係嗰個 R-X HR 嗰個 V Roller， 而家已經冇再出㗎啦。佢真係幫我去收緊到我腮邊嘅呢兩嚿肉咯。我以前呢兩嚿肉係仲拋嘅，而家已經好咗好多。咁的而且確係 Medicube 幫我解決咗呢件事嘅。咁但係我亦都講過啦， EMS 呢樣嘢唔係持久嘅，你必須要持之以恆咁樣去做。咁你而家見到我呢一個 V 面能夠維持落去咧，係因為我不停地用唔同嘅美容儀啦，咁 which is 大部分都係有呢個 micro current 微電流 EMS 嘅技術喺度啦，咁先至維持到呢個 draw line 有呢一個 V 面嘅效果嘅。呢個係 Medicube 做得最強勁最好嘅一個功能嚟嘅，因為你開到去最強嘅 level 做咧，係真係 feel 到你用緊嘅時候係痛啦，好麻啦，真係 feel 到肌肉有明顯嘅跳動同埋拉扯感啊，甚至有陣時你會覺得有好麻痹同埋好痛嘅電擊感覺嘅。咁但係用完之後你就會見到個下顎線同埋外輪廓係即時收緊咗嘅。但係如果你問我咧 Boosted Pro X2 係咪真係做到改善膚質、提升膠原蛋白嘅效果，我就覺得麻麻地見到有呢一個效果咯，因為佢始終都冇呢一個超聲波嘅技術喺入邊啦，佢主要都係利用 Operation 同 EMS 嘅技術去做翻一個導入同埋皮膚嘅緊緻提拉，對皮膚質感嘅改善我就真係唔係話好見到啦。就住呢兩部機嘅唔同特性咧，我都做咗一個表格出嚟，希望令大家比較清楚呢兩部機究竟有啲咩分別啦。首先佢哋核心技術已經係唔同啦。Thorn The Glow Pro 咧係用咗呢個 LDM 嘅雙頻超聲波技術啦，好似喺底層幫你嘅細胞做一個微細嘅按摩，喚醒佢哋去增生膠原蛋白。Medicube 嘅 Boosted Pro X2 咧係主要利用 Proration 同埋 EMS 嘅技術啦，去做到一個導入同埋緊緻提拉嘅效果，去刺激翻我哋嘅肌肉，去做翻一個收緊同埋提拉嘅效果。痛嘅程度嚟講咧 The Glow Pro 係完全唔痛啦， Boosted Pro X2 咧係好痛嘅。怕痛嘅話要考慮啦，如果你真係好鬆嘅話，好想做到一個線條即時線條提升嘅話，咁呢個痛你就要忍咗佢噶啦。咁喺呢個膚質改善同埋膠原膨脹感嘅感覺嚟講咧 Boosted Pro X2 呢一個表現就麻麻地啦，但係 The Glow Pro 呢一個咧就好明顯就會見到一個膚質上面嘅改善同埋提升嘅，明顯皮膚好似飲飽水咁樣。但係呢一個缺點就係提拉感覺唔明顯咧，因為佢完全冇 EMS
喺入邊嘅，咁你唔會話見到即時提拉緊致嘅效果，但係呢一步呢，個提拉緊致效果就好明顯嘅，輪廓你會見到即刻提升咗啦，適時消水腫佢係絕對做到嘅。咁啊，所以咧，大家咧就唔好淨係睇個規格啦，要睇翻自己嘅皮膚狀態或者係自己塊面嗰個狀態，究竟係需要邊一部機啦。如果你係真係在乎呢一個皮膚細緻度啦，想改善粗糙暗沉，想塊面化妝嘅時候更加貼妝，唔卡粉又怕痛嘅朋友咧，就揀呢個 Thom 嘅 The Grow Pro 啦。咁但係如果你係塊面鬆泡泡，想有一部急救嘅輪廓消腫器咧，就用呢一個 Booster Pro X2 去做嘅。但係你本身要唔驚痛，或者你要忍到痛喎，因為佢都真係幾痛下嘅。不過佢就真係做到一個即時嘅去水腫同埋收緊下顎線嘅功效。咁啊，大家就要自己斟酌同埋衡量，睇翻自己究竟係有咩需要去買邊部機啦。咁最後究竟邊一部機會比較適合你呢？如果你平時好似我咁樣成日化妝，長時間喺個冷氣度生活嘅話呢，又冇時間成日出去做皮膚科嘅護理呢，我就會建議揀 Thom 嘅 The Grow Pro 啦。咁但係如果你平時本身係完全唔驚痛嘅，但係最驚就係塊面下垂啊，有兩泡肉啊，想收緊下顎線嘅話呢，就揀 Booster Pro X2。呢個就係我用完1個月之後對呢兩部機嘅最真實嘅感想嚟嘅。咁 physically 咧，邊部機用起上嚟容易啲咧？其實就差唔多嘅。但係因為呢一部機實在太多功能啦，可能如果對一啲唔係好慣用美容儀器嘅人嚟講咧，需要比較多嘅時間去了解佢究竟點樣用啦。因為佢每個 mode 好似好相似，但係又有啲唔同咁樣，你就要慢慢去研究究竟係咩技術去配合啲咩皮膚嘅問題去做啦。咁但係Thom 嘅呢一部 The Grow Pro 咧就非常之簡單嘅啫，佢成部機得一個撳得到嘅掣咁啊，which is 長撳就係開關啦。我呢部係韓國版嚟嘅，咁所以佢係講韓文啦。咁但係佢喺香港售賣嘅時候咧，佢就會講翻英文嘅啦。咁啊，你見到呢一度有4盞燈啦。我頭先都講過啦，佢每一個療程係做12分鐘嘅啫。咁所以每盞燈咧過3分鐘之後咧，佢就會熄一盞，3分鐘之後就會熄一盞嘅。我自己嘅使用分佈咧就會係頭3分鐘就用呢一邊面啦，另外3分鐘咧就用呢一邊面嘅。唔好用喺眼皮上面啊，佢唔可以用喺眼皮上面嘅。咁啊，盡量咧就避開眼周嘅位啦。咁就帶到去呢一個位咧，我就會停㗎啦。咁另外3分鐘咧，我就會集中做額頭咧，因為好驚有火車軌嘅問題啊。咁再最尾個3分鐘咧，就會做下顎線嘅呢個位，因為我呢個位就真係比較鬆弛少少啊。我就想佢底層嘅細胞個膠原就增生翻，咁啊做翻一個抗老嘅功效，等佢唔好係咁掉落去啦。咁你見到黃色燈呢一個咧就係 The Grow Mode 嚟嘅。咁啊如果你皮膚係想做一個打咗水光針好水潤嘅感覺咧，就揀呢個 mode 啦。咁我再撳一下佢就會轉 mode 啦。呢個就係 Balance Mode，咁就會令到你皮膚嘅水油平衡去翻一個完美嘅狀態啦。咁夏天我係會比較中意用呢個 mode 嘅。咁你再撳一下咧，你就會見到佢變咗紅色咧。呢個就係 Firming Mode。咁啊，如果我做呢個雙下巴嘅時候咧，通常都係會用呢個 Firming Mode 去做嘅。咁啊，佢就係可以幫你喚醒到你皮膚最底層嘅細胞去做翻一個膠原蛋白增生，由底層開始做翻一個抗老緊致護理嘅。佢另外仲有一個非常之適合懶人嘅 mode 啊，就係 Triple Mode 啦。咁就係 which is blend 咗頭先嗰3個功能啦，就係 growing 啦、balancing 同埋 firming 嘅。咁啊，呢3樣嘢佢就會同時間去幫你做啦。咁當你嘅皮膚係最不濟或者係你最唔知我今日叫做啲咩 mode 嘅時候咧，就可以冇腦地用呢一個啦。咁佢後面咧都仲多有一個隱藏嘅掣，你見到呢一度係一個雕刻嘅箭墜啦，咁你就可以輕觸佢啦。咁佢呢一個咧就係要嚟教你成部機嗰個 level up and down 嘅。咁佢得3個 level 嘅啫。咁所以我就係話呢部機係比較容易用啊。如果你真係我搞唔明咁複雜嘅咁多個 function 啊，又要連 app 嘅話咧，Thom 嘅 The Grow Pro 咧係絕對係你嘅選擇嚟嘅。咁但係如果你話你都係習慣用 Medicube， 你之前用過 Medicube 嘅話咧，咁你都係好容易上手用 Medicube 嘅呢一部機嘅。以上就係我用呢兩部機嘅客觀感想啦。我以上呢啲都係字字真言嚟㗎，我冇講大話㗎。希望呢條片可以幫大家揀到你哋最啱你哋用嘅美容儀器啦。等大家喺投資美容儀器呢個道
路上面咧行少幾條彎路，使少幾千蚊嘅。咁如果你中意我呢一類型嘅美容儀實測片咧，就記得 like 我嘅 video、subscribe 個 channel 同埋 share 我嘅 videos 出去。可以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究竟你睇完呢部機之後，你覺得邊部機適合你自己多啲啊？或者有啲咩美容儀器你想我試嘅話咧，都可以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越多人 request 嘅話咧，我就會買嚟試下噶啦。記得 follow 我嘅 IG 啊，我 IG 得3000幾人咋，我叫咗好多條片噶啦，都仲係冇人 follow 我。點解咧？你冇 IG 咩？我每日都會喺上面分享一啲歐美娛樂圈同埋美妝圈嘅資訊同埋八卦嘅，冇人想睇 right？ 一啲我去 event 嘅相啦，同埋一啲試化妝品嘅 reels 都淨係喺 IG 先睇得到噶啦，咁所以記住 follow 我啊！另外都可以 follow 埋我嘅網店 HalfGo 嘅，我哋主力就做一啲歐美化妝品同埋護膚品嘅代購嘅。咁而家主力做嘅品牌就有 Rhode 啦、Summer Fridays 啦，而家最 hit 嘅 Marc Jacob Beauty 啦，暗瘡肌都用得嘅底妝產品 CL， 同埋 Bella Hadid 嘅香水品牌 Aurabella， 我哋都係有做代購嘅。嚟緊係歐洲團啊，我月尾係會去歐洲嘅，咁所以如果大家想買 Meritz 嘅化妝品啦、Meritz 嘅香水啦，或者 REM 嘅化妝品咧，都歡迎 inbox 我哋，或者去我嘅 IG shop 度睇下，我哋會 keep 住出呢一個歐洲團嘅 post 嘅。係我本人親自帶翻嚟香港嘅。咁所以如果大家想買嘅話，就把握今次歐洲團嘅機會啦。如果你有啲咩想買，我哋喺 IG shop 冇 post 過嘅嘢咧，都歡迎你 DM 我哋去做翻個來圖問價嘅，我哋可以幫你睇下點樣可以幫你帶翻嚟香港嘅。好，咁今日嘅片就去到呢度，多謝大家收睇，係咁先，拜拜。